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廚房我自己覺得好用嘅用品，咁咧就係我自己用過啦，覺得幾好用嘅產品。咁首先聲明咧，純粹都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，咁大家咧就希望唔好介意。首先呢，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喺淘寶買嘅幾樣產品先啦。第一個咧就係一次性嘅隔水袋。呢一個呢，就用嚟隔走食物嘅殘渣同埋湯汁，然後呢，就可以好輕鬆咁樣抌咗落垃圾桶。之前呢，我都用過一啲呢，好似矽膠狀嘅隔水呢啲咁樣類似嘅物體啦，但係呢，就發覺好難清洗啊！每一次用完之後呢，都會有好多，即係要用好多洗潔精先可以洗到啦，同埋呢，佢係會即係夾喺嗰個水龍頭嘅側邊啦，或者係吸喺個洗碗盤嘅側邊。咁佢呢，其實一倒落去呢，佢都好容易會即刻跌低啊！咁但係呢一個即棄嘅呢，雖然就唔係好環保，但係第一就可以慳翻好多洗潔精啦，第二呢，就真係佢擺咗喺一個洗碗盤嗰度嘅時候呢，咁佢就真係可以好容易咁樣倒咗啲殘渣落去，而且佢係唔會即刻即係嘣一聲咁樣跌咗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呢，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唔錯噶。咁呢個袋呢，我都覺得算幾好用噶。咁佢每一包有40個啦。咁我買嗰間呢，就係人民幣10.09。一個呢，就愛嚟倒油嗰陣時候呢，即係方便啲嘅一個膠兜啊，係咪呢？我唔識呢一個應該點樣叫啦。咁呢，就只需要1蚊一個，而且呢，佢可以摺起，都幾方便，可以慳多啲位。而且呢，我就選擇咗最細嘅 size，因為我個油樽呢個樽口係比較細㗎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覺得呢一個就會適合我自己多啲啦。跟住呢，就係一次性嘅吸油紙，我呢其實就用嚟包一啲蔬菜放喺雪櫃裏邊保存嘅喎。咁呢一個我都覺得唔錯，價錢呢都相對合理。本身呢，佢就係一張吸油紙嚟嘅，例如一啲餐廳外賣，譬如好似炸薯條之類嘅食品啦，咁佢就係會用嚟包住佢嘅。但係後期我發覺原來佢都可以用嚟保鮮呢個蔬菜嘅喎，所以我都覺得可以兩用都幾好。不如就講咗2個例子啊。第一呢，就係我已經放咗喺雪櫃1個星期嘅西蘭花，可以睇到呢，佢依然都係好脆綠嘅喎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薑，同樣呢，我都放咗個幾星期噶啦。咁只要用呢啲紙包住咗佢，然後呢，就再放入一啲密實袋或者盒裏邊，再放入雪櫃，咁就可以保存到1個星期或以上噶啦。而家呢，都係非常之新鮮啦，同埋睇到呢，佢都冇抽乾晒嘅喎。有時街市收檔嘅時候呢，咪會有一啲20蚊有幾份菜咁樣嘅，咁我就會買佢返嚟啦，用呢個方法去保存，咁樣呢，就會又慳錢啦，又方便，想食嘅時候呢，都可以攞出嚟食。特別呢，我只有自己一個啦，咁呢個方法對我嚟講呢，就非常之有用。我呢，就係一個可以摺疊式嘅膠盤，係咪叫膠盤呢？咁呢，我通常呢就係用嚟浸菜嘅，因為佢就比較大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可以落一啲鹽，然後呢就可以再浸半個鐘頭到啦，就拎去清洗。因為呢，我屋企嗰個洗碗盤呢，其實就唔係好大啊，所以有呢一個呢，我就覺得會比較方便少少。加上呢，佢有一個窿啦，咁又可以掛喺牆上邊，其實都幾方便同埋慳位。不過呢，就有少少抱歉啦，因為有一啲淘寶嘅用品，因為我都買咗好耐噶啦，所以呢，未必可以擺翻店鋪嘅圖喺上邊俾大家去參考翻啦。但係其實呢，呢一啲嘅產品呢，有好多店都有類似可以買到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都可以好容易揾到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氣炸鍋嘅內盤啊，暫時我用咗幾次都覺得幾方便嘅。
就唔需要咧整到個氣炸鍋咧即係污糟邋遢。但係有一個缺點呢，就係佢有好多蝦紋啦，就唔容易清洗嘅，所以呢，我就喺12蚊店度買咗一啲少少嘅刷嚟到去清洗。咁買咗呢個之後呢，就好容易可以洗到好乾淨啦。其實呢，好多韓國出產呢都會係有呢一個嘅盤啦，但我就覺得好貴啊，而呢一個呢就比較平。因為呢，其實我唔係成日煮嘢食啦，咁所以你都唔係話成日用到氣炸鍋噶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唔想真係買咁貴。咁so far呢，我覺得呢一個呢都 OK，可以即係幾好用，咁佢幾十蚊都可以接受到。我先介紹嘅產品呢都喺淘寶度買嘅，不過淘寶嘅用品呢都唔係每一樣嘢都好好用噶喎，有一啲呢都有佢嘅缺點噶。咁我今日呢就剛剛有一個自身嘅經驗，咁一陣間喺片尾度呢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講開呢洗嘢嗰個刷，咁其實呢我就喺12蚊店買嘅，咁佢就會有3個，長嗰個呢就會比較軟身少少嘅，其餘嗰2個呢就會比較硬身少少。咁有時呢清洗一啲罅隙啊，咁我就覺得好方便。例如清洗爐邊嘅污漬啦，只要咧你用刷輕輕咁樣刷，不過咧就一定要加上一啲清潔劑。今次咧我只係做示範，所以我就冇加。如果加咗之後咧，效果就會更加好噶啦，就可以好容易好輕便咁樣咧就可以刷走啲污漬。不過咧呢個刷都有一個缺點噶，就係佢刷嘅手柄位置咧就好尖噶，所以用起上嚟嘅時候就要好小心，唔小心嘅時候咧就會俾佢戒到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我之前喺 Donkey 度買嘅洗樽刷，如果唔知道究竟係點樣呢，就可以睇翻我之前喺 Donkey 開箱嗰條片。咁呢個刷嘅長度我覺得非常之好啊，不論大細size 嘅樽呢都可以用到，而且佢嘅刷毛呢軟硬度都適中，所以我都覺得唔錯。最緊要呢，佢都係好平啦，10蚊就可以買到啦。開水樽，不如講少少題外話。之前呢，我飲水就會比較少噶，而家呢，我就諗到一個方法，就係將嗰啲水呢放喺多眼嘅地方，每一邊呢都放一個水樽。當我每一次經過嘅時候，見到啲水樽呢，就會提醒自己記得要飲水、飲水、飲水。我又覺得呢個方法幾好喎，大家都可以呢諗下用呢個方法。跟住呢，就到一個隔油嘅呢啊。咁左邊嗰個呢，就係我喺12蚊店買嘅，右邊嗰個呢，我就喺無印買。最早期呢，我就喺12蚊店買咗大嗰個先嘅。第一，我覺得 size 比較大，好似好啲啦。第二呢，就只需要12蚊，我覺得會比較平啲啊。但係用咗一陣之後呢，就覺得佢太軟身啦，加上佢密度都唔夠，所以好多時呢，想隔走一啲油，或者蒸蛋嗰陣時候想即係隔開啲渣呢，就會比較效果就會差啲啦。Muji 買呢一個呢，我就會覺得佢唯一嘅缺點就係比較即係細咗少少啦，但係呢，佢嘅即係本身嘅質地呢就比較硬身少少，而且佢密度呢都係比較即係密啲啊，所以佢隔嘢嘅程度呢係非常之好。咁同樣呢，就係我喺12蚊店度買咗2個嘅鐵筲箕，就同之前一樣啦。本來我依個阿姑呢，梗係想慳家一啲，慳翻啲錢啦。見到呢12蚊店同佢都有類似喎，咁所以梗係揀12蚊嗰種啦。但係翻到嚟用，即係用開嘅時候呢，就發覺佢比較軟身啊。有時裝一啲重啲少少嘅食物呢，都唔係太方便，加上佢密度呢都唔夠，所以呢都唔係十分之好用。最後呢都要去無印度買翻佢自己本身嗰個筲箕啦，因為呢佢比較硬身啦，雖然就60幾蚊一個，但係應該呢就會比較耐用啲。
加上呢，即使你將一啲熱啲嘅食物倒落去，都會比較安全，同埋佢密度呢都比較細緻，比較容易啲去清洗，所以呢就會比較好用啲。不過12蚊店嗰個呢，有時我嚟裝下菜或者一啲普通唔係太重嘅食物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喺無印買開呢個燒雞嘅時候呢，都順便買埋佢個盤啊，就選擇咗一個比較大嘅 size， 即使呢大細嘅燒雞呢都可以用到，亦都唔需要再買唔同 size 嘅鐵兜啦，真係唔想嘥咁多錢，我覺得夠用就 OK 啦。咁呢一個呢，不但只可以攞嚟裝水啦，或者係隔開晒啲水分，本身呢，佢都有一個度數呢，刻咗喺個盤嘅旁邊嘅，即使你整蛋糕啦，或者調節一啲即係有要用份量去計算嘅醃料啊，都可以用得到，所以我都覺得唔錯。呢個夾呢，我都喺 Muji 度買嘅，咁就35蚊有4個，佢就非常之方便噶，用途呢都非常之多。可以用嚟夾我抹手嘅毛巾啦，然後掛喺嗰個架度。咁手套啊、牙刷啊都可以用到嘅喎。咁其他即係好多嘅用途呢，只要你諗到又有用嘅呢，都 OK 噶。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好。加上呢，佢真係冇乜點生鏽噶，用咗好耐都。咁所以呢一個都抵買。跟住就到而家買返嚟嘅一個隔水墊啊，咁佢就20幾蚊。之前呢，我都喺淘寶度買咗一啲吸水墊嘅，但係呢就好容易發毛啦，而且呢就起咗好多黑點，所以呢用咗一陣間就要抌。跟住呢，我行過而家嘅時候呢，就見到呢一個喎，就嘗試將佢買咗返嚟。初頭呢，就用嚟隔，即係洗完碗嗰個兜呢，下邊嗰度隔水，發覺佢都幾好用喎。跟住呢，就買多咗一個返嚟，因為洗碗盤旁邊嗰度呢，通常咪有好多水嘅，每次呢都要抹得好辛苦嘅喎。而家呢，將佢放咗喺上邊呢，就方便好多啦。加上呢，佢係類似一個硬膠嘅質地啦，所以就好容易清洗同埋抹乾。不過呢，佢唯一一個缺點呢，就好多坑紋，所以呢，就唔可以平放一啲嘢，例如係砧板呢，就唔可以啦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呢，就已經足夠，都幾好用。最後就想講下我之前喺淘寶買個煲啊，因為呢市面呢就好難揾到類似呢個 size 啦，所以我見到淘寶有呢，就買咗一個返嚟，用咗一陣都覺得佢幾好嘅，所以就再買多一個返嚟。當我用咗幾個月之後呢，第一個有一次我喺度煮下嘢食嘅時候，個煲蓋頂嘅膠呢突然之間砰一聲咁樣彈起，仲要彈到好高啊！好彩呢，我唔係啱啱企喺隔離，就冇彈到，即係嗰塊面都會有。如果唔係呢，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但係周圍呢，彈完之後都有好多佢嗰啲黑點啦，再加上呢，我煲裏面嘅食物呢都即係唔可以再食，全部都要倒晒。真呢，我淨係以為嗰個煲有問題啦。咁第二個煲呢，當我拍緊片嘅時候，就係啱啱我就喺度煲緊嘢，突然之間你又聽到啪一聲喎，哇！其實我都唔敢再用佢個煲蓋噶啦，以為就冇事喎，但係原來呢係佢旁邊嘅手柄啊，都可以突然之間彈出咗一嚿嘢出嚟。咁呢一個呢，即係我自己個人自身嘅經歷啦。咁所以呢，我都唔敢再喺淘寶度買煲啦。不過呢，純粹都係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啦，又或者係我自己揀錯。咁其實呢，呢兩個煲我都喺唔同地方買嘅，即係唔同店鋪，或者呢，即係我自己嘅問題，可能呢，即係喺其他地方買呢就會好少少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只係一個題外話，同大家分享下嘅啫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我類似呢啲咁樣嘅分享片呢？如果中意嘅話呢，就希望你哋可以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我條片出去，又或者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或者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咁我就會得閒拍多啲類似呢啲片。不過食物即係繼續食嘢呢，我都會繼續拍嘅。
只係純粹咧開始想將自己類似一個拍 vlog 嘅形式啦。雖然咧我未必會即係大家咁想睇我嘅生活嘅片段，但係咧就想將一啲比較日常啲啦，大家即係可以分享下一啲好用同埋唔好用嘅嘢啦，或者食咗好食同埋唔好食嘅嘢，亦都咧嘗試下即係睇下煮嘢食嗰啲，總之就係類似呢啲咁樣分享嘅片啦。咁希望咧大家都會鍾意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